即係你哋都話咧，工咧你要留喺嗰3秒咧，你成日好難講㗎，一定去成日有㗎，你好難。即係當我場就集咗，因為食波餅啊，呢啲心態先啦，咁樣就係要最難係我覺得最難嗰3秒。3秒難㗎3秒真係唔係最難。我防守嗰時成日攻嗰時我成日都處呢個，因為我成日俾人吹嘅，我自己都會自己嘅。因為我哋打咗打咧，仲要你計幾多秒喺入面。一攻我就一行去咧，其實我已經轉頭出翻嚟。係啊，我轉起唔到好耐㗎。你可能可以等到咧，你執到1秒2秒你就要行出嚟㗎，你至少1秒就出嚟㗎。你再唔出嚟人就吹。你一定要行，有個步伐行就吹㗎啦，一定要。3秒係最容易係最容易槍嗰個，冇理由咁俾我可能啦。但係有做過，我哋有做過嘅係啦，啱多啲規矩。阿成要睇住3秒喎。撞佢兩下，即係撞唔到都要撞兩下先。我哋一撞啦，阿斯文啊，要撞兩下要。阿成點要撞兩下，我教佢要撞兩下，你兩下要係啦，冇理由咁斯文啊，要撞兩下，肥啲強個。先啊！如果唔係我大俾人撞，即係唔知點處理啊！佢哋開。對家開。話升就睇3秒，佢有3秒。阿星睇3秒，阿星。多謝啦，5分到啊！未出就得啦。好，啱。攻啊！係啊！嗱，就係要裝波嚟，要裝波啱啊！要裝波啊！但係阿成嗰下真有機會俾人吹過3秒。唔緊要，都係要撞一撞先。邊要撞？吹都係。你冇得唔可以等慢慢。我幫你睇啦。幫人。阿成，中間。繼續。太多個啦。中間。你好，參埋。向前，左邊。拉你啊！哇！好，好。